耐都冇拍過影片啦。2025年就啱啱過去咧，咁就係咪叫做個總結咧？其實都冇咩總結嘅，都係嗰啲大馬生活其實都好簡單，係冇乜特別嘢。不過咁當然有一件事係值得講啦，如果唔係就唔會拍片啦。就係卒之完成咗個好後生啊、好細個嘅夢想啦，就係開餐廳啦。香港就叫做茶餐廳茶記啦。咁喺大馬就揀咗最 traditional、最古早化嘅kopitiam啦、茶室啦，係咯。咁就選擇開茶室係因為我想咁梗係當然第一就我自己中意去茶室啦，同埋想做一啲比較傳統嘅地道嘅大馬嘢啦，係啦，因為我就好中意同人吹水傾偈嘅，咁就因為茶室就嗰個環境係大家嗰個氣氛、嗰個互動咧，就比起一般好有 aircon 或者好高級甚至西餐廳咧，就來得低俗嘅，即係大家無論個食客佢入嚟啦，或者我做老闆，大家都搭訕啊，或者搭爹都唔會好覺得好突然嘅事。咁又我記得最開頭咧準備嘅時候忙緊就揾，當然係揾鋪位啦。咁就有啲地方咧係好平租嘅，1000 ringgit 都唔使嘅。咁但係其實嗰啲地方平就冇用噶嘛。你所謂平其實你攞嚟租嚟你冇人流都冇用噶嘛，養四腳蛇、養曱甴、養蚊咁都冇意思㗎嘛。咁就後尾我就揀有個地方就中等等啦。咁我記得一開鋪嘅時候好多客仔，後尾變咗熟客啦。當時係生客啦，佢哋又問我：點解租呢度啊？點解唔租啲ABC Ice 加 Y 嘅地方啊？即係佢哋講嗰啲都係啲好旺嘅地方啦。即係譬如好似吉隆坡咁，如果有人問你做乜唔租 Pavilion 啊、雙峰塔樓下咁我就答佢哋係嗰啲地方係旺，不過租金都好旺啊。係咯，因為我自己有嗰個 target 就係揾一啲中庸少少啦，即係又唔好太靜，又唔好太旺，即係租金同埋人流都係作為我係 kickstart 嘅係一個好好嘅適合啲嘅地方啦。咁就俾我揾到啦。咁我記得裝修冇乜問題嘅，開鋪前就遇到一啲我聽咗好耐都超過6-7年嘅 issue 啦，即係問題啦。當然就到我自己開鋪頭就要面對啦。就係始終即係唔關我係外國人士嘅，因為你係唐人就我諗大馬觀眾都知我講咩嚟呢度，始終都有啲額外嘅錢要俾啊，係啊。佢哋嗰啲包頭佬真係好嘢喎！喺收鐳嗰個地方，喺一啲你諗唔到佢都要你即係基本上 unofficial 嘅，即係台底嘅。咁但係你要俾嘅。咁觀眾可能問：你可以唔俾㗎嘛？係，你可以唔俾。不過譬如佢3日嘅嘢做1個月，咁你都好麻煩㗎嘛。咁多多少少啦，俾咗錢就1-2日咁就到手啦，你需要嘅嘢咁樣咯。咁其實都順利開鋪嘅，我就預9月1號啦。咁就結果都係9月3號，都係算順利嘅，咁又都開心嘅。其實依家做咗3個月啦，利記茶室，咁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如果大家睇我出嘅相片，我都比較中意同啲小朋友傾偈啊、玩啊嘅。咁
順便同佢阿爸阿媽、阿公阿爺咁啊傾下偈啦，了解下大家做緊咩啦。佢哋又了解下我香港人，佢哋最常問嘅係你做乜過嚟啊咁樣咯。咁我都好樂意回答嘅。雖然就同一件事都有陣時悶悶地，每一日都答同一件事咁係咯。不過冇所謂嘅，因為唔同人問我啦。如果同一個人問我就鬧佢啦。喂，你有冇聽我講嘢㗎？係咪？咁樣我其實最想講係我有啲熟客仔咧係基本上日日都嚟嘅，係一啲緬甸人嚟嘅。咁就當中就佢哋係好少部分係每一年有攞嗰個簽證啦，因為都要錢嘅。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冇簽證嘅，有啲就第一年就合法入嚟啦，嚟大馬啦，跟住第二年就失咗蹤咁樣嘅。佢哋嗰個 agent 同僱主要報警嘅嚇，咁可能香港朋友聽到覺得好似好奇怪啊，咁啊係咁樣嘅喺度。頭先講第一部分就完全合法啦，第二部分就係第一年合法之後，第二年就唔合法啦。咁第三部分咧，原來都好多係咁嘅，就係由頭到尾都係非法入境嘅咁樣。咁我想講嘅就係同佢哋傾偈有個有趣嘅地方係，佢哋唔同菲律賓啦，佢哋10個人我諗得2個係可以講到英文嘅。咁again啦，我都要強調啦，即係喺大馬都第7年啦。咁咧馬來文我都係識啲好基本嘅嚇，佢哋係好流利嘅，佢哋由可以溝通到好流利都有啦。咁我就虧啲啦呢方面嚇，虧係好渣理虧嘅虧都有啦即係相形見絀啦對比佢哋。咁 anyway 咧就通常我同10個嗰2個講英文，佢哋就用翻馬來文，唔係佢哋同佢哋隔結啦，講翻緬甸文啦咁樣。咁比較慢啦溝通，咁就都溝通到嘅。咁我想講嘅就係佢哋有啲咧就係本身係喺緬甸已經係結咗婚嘅，有啲過到嚟認識就拍拖結婚啦。咁佢就行翻嗰個 remote 嗰個禮儀係咪叫 remote 咧？咁 anyway 總之，好似我哋華人去到火星咁remote 拜天地咁，即係我唔知佢儀式係咩，大家明我意思啊？佢哋就有啲係結咗婚過嚟啦，有啲係過嚟做翻個儀式就變咗夫妻咁樣。咁就我自己係有啲傷心嘅、傷感嘅，聽完佢哋講。第一就係佢哋唔敢生仔啦。咁呢個我當然啦，佢哋都係偷渡嘅。你生出嚟去醫院用咩俾人拉係咪？咁就同埋經濟佢都唔容許啦。其次就係聽翻佢哋有幾個講，譬如你菲律賓、印尼、孟加拉咁先算啦。佢哋過嚟係因為咧國家揾唔到食啊嘛。尤其是菲律賓，大部分人你大學畢業都冇公開咁樣啦。咁但係我聽佢哋有幾個講咧，喺嗰邊係命都冇喎。佢哋嗰個地區，佢哋嗰個族嗰個派別。就係喺昂山素姬失勢之後，佢哋係俾人清算嗰班，即係佢哋已經唔係揾食嘅問題，係命仔嘅問題，係咁樣咯。其次就係有一啲好生活細節，譬如佢哋都不約而同話，佢哋開頭過嚟人冇朋友噶嘛，咁你人始終會感冒啊、發燒咁樣啦。佢哋唔敢睇醫生，因為驚睇醫生嗰啲診所會報警啊！佢哋冇IC、冇身份證、冇 passport。咁開頭佢哋嘔到好為止咁樣咯。咁佢約過好多年啦，佢哋嗰班都。咁後尾你當然識咗好多本地嘅朋友啦。就通常就本地嘅人幫佢執藥啦，譬如來來去發燒、頭痛都係嗰啲藥㗎啦，或者中藥啦，幫佢哋執藥。再進一步就係佢哋識得本地人咧，本地人就介紹佢哋睇一啲診所咧。其實嗰啲診所都係專做呢啲人士嘅。咁因為當初佢哋人生路不熟，唔會敢去，亦都唔會知道邊啲診所可以去睇醫生啦。
咁啊唔知我其實聽完佢哋咁樣講咧，我自己都要忍住先，唔好即係我冇嚟喺人哋面前流眼淚咁樣，但係即係個心好酸嘅，鼻好酸嘅，聽到佢哋咁樣講，都好慘嘅。咁當然啦，我覺得有啲觀眾就以為我會跟住就話啦，所以你咁慘咧，我就嚟親都免費請佢哋食飯，咁就冇嘅。小公司小生意啊，數還數路還路咁樣。不過都我其實主要講同佢哋呢啲外國人啦傾偈啦，即係我就唔係想講話學到，即係我感覺佢哋好慘啊。我主要想講我都得益良多嘅，因為學下唔同地方發生緊嘅咩事，都係一個好好嘅得着或者經驗嚟。係啊，咁我諗下仲有咩講先？係啦，譬如有啲中國嚟嘅人士啦，咁樣咯，佢哋知道香港人就即係問翻我香港嘅嘢，咁樣咯。又有啲好少有咧，但係好偶然試過有一次有啲外國人啦，係啲美國人咁樣咯，喺大馬住嘅，咁樣咯。我下次咧有西人咧一定要捉住佢影張相，好難得有西人嚟幫襯，咁樣咯。佢仲話睇到小紅書喎，咁啊好奇怪喎。咁睇嚟可能有啲上門芙蓉嘅街坊熟客仔幫我喺小紅書度賣廣告啊，咁啊感激。講起感激，其實就每一個嚟嘅客人咧，無論佢係淨係飲一杯糖茶幾毫子又好，有啲大胃王飲兩杯嗲柯冰，仲要食碗麵，仲要食2個菠蘿包嘅，仲要食多個生熟蛋嘅，一人都幫襯我廿溝，即係無論你幫襯50 cents 定係20 ringgit 咧，我都係好感激嘅。每一個嚟利記茶室食嘢，獲得一個輕鬆嘅感覺嘅人，係啦，即係唔一定同我傾偈嘅，有陣時我都好忙嘅，我都唔得閒同啲客仔傾偈。我係好衷心感激，亦都好希望能夠每一個嚟利記茶室嘅客仔都有一種好開心用餐愉快嘅經驗啦。咁最後要補充啦，講開呢個愉快輕鬆咧，咁當然一般做服務性行業都難免激嬲客仔㗎。咁咧，我伙計就可能驚俾我鬧啦，或者佢哋驚做錯嘢啦，就冇 report 俾我聽嘅。我相信佢哋都會遇到啦。我呢3個月咧，我自己 serve 過咧，或者唔係我自己 serve，係有2個客仔咧走埋嚟劇書嚟同我投訴嘅，而2個都係禮拜6日嘅，就話坐咗好耐冇人理佢，佢話我先真係走啦咁樣。咁我就話唔好意思啊咁樣啦，咁即係我都冇意思啦。咁不過我就同翻我香港同台灣做咗好多年，都第2、第3代餐廳嘅朋友，係喺台灣同香港。咁我問法同佢哋，即係其實開檔前都有問佢哋嘅取經啦咁樣。咁我同翻佢講啦，佢哋都話係唔使唔開心嘅。當然佢話我哋唔知你鋪頭你間餐廳啦。你哋要檢討，佢話，但係檢討之餘咧，唔使擺喺心度嘅。佢話你做得更好，你以為更好，都會有客仔不滿嘅咁樣咯。咁我諗我都係嘅，即係唔係放鬆啦。佢哋話就唔好太緊張咯，咁樣咯，係咯。我第一次係幾唔開心嘅。咁有第二個咧，我唔係即係話走咧抽4咁啊，當然唔會啦。咁第二個就我記得嘅，我亦都睇翻個 CCTV，我處理得幾好嘅第二個，我相信啦，起碼好過第一個啦。當然雖然佢都走啦，第二個咁啦，咁就冇發生過啦。第3個月喺12月，咁嚟緊依家1月就新1年第1個月啦。希望利記眾人都一齊進步啦，包括我啦，係啦，所有員工依個真係最後啦。其實聖誕節12月咧，我就搞咗個大抽獎，因為我諗緊有啲咩搞作可以大家開心咧咁樣咯。咁就用咗大概800 ringgit 買咗，唔係，其實差唔多1000蚊嘅計埋安慰獎，咁就買啲獎品啦。
咁就抽獎啦，嗰日都有直播嘅，咁就從佢哋我打電話俾佢哋抽到嗰啲幸運兒啦，到佢哋攞獎咧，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啦。咁我見到客人開心，我都開心嘅。呢個係我開利記茶室嘅主要嘅目的，希望真係服務到大家。我亦都同每一個員工講呢啲嘢，係啦。希望我話大家唔係服侍佢哋，係服務佢哋。服務唔代表去到高級過我哋，但係代表我哋有個誠意，令到入嚟嘅客人獲得一種愉快嘅用餐嘅體驗啦，係啦。因為大家平時做工都辛苦啦，咁我話係咯，我希望有個地方可以佢哋入嚟輕鬆嘅，咁樣咯，係咯，好。咁希望各位聽眾2026年馬年行大運啦，雖然馬年未到，咁應該準備辦年貨㗎啦。好，預祝大家馬到功成先。好，拜拜。